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今日咧會同大家整3款法式高湯嘅。高湯咧喺法式料理入邊咧，屬於係好基本嘅嘢，但係咧亦都係咧扮演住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角色嘅。咁好多時咧嗰啲醬汁啊、調味啊，都係咧嚟住高湯嘅。咁往後嘅片咧，我就會同大家可能做好多唔同嘅醬汁啊，又或者喺煮食嘅過程中咧都會用到呢啲高湯嘅。咁咧到時如果大家唔知道嗰啲高湯係點嚟咧，可以 refer 翻我呢一條片，咁啊知道啦嗰啲高湯係點樣做噶啦。曾經咧好多餐廳咧都會自己去熬一啲高湯出嚟嘅。咁咧有啲餐廳咧仲會有一個叫 saucier 嘅職位啦。咁呢個職位咧主要咧就係專係去熬一啲高湯啦，然後咧就整啲醬汁。咁不過咧而家好多地方嘅人工就偏高啦。與其話特登請個人淨係嚟煲湯同埋整醬汁嘅話咧，好多餐廳咧都改為現成買一啲高湯翻嚟就算啦。不過我知道咧，而家咧都仲有一啲餐廳咧係堅持咧自己揾廚師去做一啲高湯出嚟嘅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做3款高湯。第一款咧就係雞嘅高湯啦，第二款魚嘅高湯啦，第三款咧就係牛嘅高湯。咁呢3款唔同嘅高湯咧，其實做起上嚟咧都大同小異嘅。只不過咧，可能係嗰個烹調嘅時間上啊，又或者食材上咧，係有少少唔同嘅啫。咁整之前，梗係要呼籲一下大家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 啦。另外，如果你想睇多啲我其他嘅食譜咧，可以瀏覽呢個 bigboyrecipe.com。咁咧上邊咧就會有好多其他唔同嘅食譜可以參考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馬上去整高湯。好，首先我哋嚟做呢個魚嘅高湯啊。咁咧，我哋呢度有啲蘑菇啦，將啲蘑菇咧用濕布咧抹一抹佢，然之後咧就將佢一開四。之後咧就有條大葱，咁呢條大葱咧我哋就係用半條嘅啫。咁咧另外半條我哋留翻之後嗰2個高湯去用啦。咁啲大葱切開一半之後咧，記住咧入邊咧要將佢沖洗啲沙石佢，因為入邊都好多泥㗎。然後咧我哋將佢切成咧約莫好似個5毫子咁大嘅大細。咁咧呢一種切法咧，我哋叫 meal crack。meal crack 嘅意思咧就係將所有唔同嘅蔬菜咧切到差唔多嘅大細，然後咧拎去煮嘢食。呢一種備料咧，我哋叫做 meal crack。然後到啲西芹啊，咁西芹葉咧我哋盡量唔要嘅，因為帶少少苦味啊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將個西芹咧洗淨佢，又係咧好似同個大葱一樣切成差唔多大細。跟住咧到洋葱啦，洋葱我哋去皮啦，跟住將佢斬半，然後咧再切成好似大葱咁差唔多大細。跟住咧就到我哋嘅魚啦。咁呢度咧我有一個魚頭啦，同埋咧一個魚身嘅。咁咧個魚頭咧就係鯛魚啦。咁然後呢個成條魚身咧就係一個石斑嚟嘅。咁可能你會問啊，石斑都可以用嚟煲湯咩？用斑嚟到熬魚湯，梗係冇問題啦。我哋餐廳咧會用東星斑啦，起咗啲肉啦。咁咧其中有一個餸咧就係會 serve 呢個東星斑。咁剩低嗰啲魚骨同魚頭咧，我哋就會用嚟煲一個魚湯，東星魚湯。咁呢個東星魚湯之後咧，再會用嚟做一個醬汁，非常之正。好，咁我哋一齊嚟處理呢個魚啦。咁呢個魚頭點樣做法呢？首先咧，我就將佢個魚鉸咧剪開出嚟，咁用鉸剪係最方便噶啦。跟住咧個魚頭入邊咧有啲腮嗰啲位咧，我哋都全部唔要嘅。然後咧，我哋盡量將個魚頭斬開一半佢啊。咁如果用刀斬唔到嘅話咧，用鉸剪咧亦都係最快最方便嘅，我覺得。咁其他嗰啲魚骨咧，我哋都係剪細塊佢。然後咧呢個步驟非常之重要啦，我哋咧將個魚頭入邊所有帶血嘅位咧都沖洗乾淨啊，因為如果有血嘅話咧，煲出嚟嗰個湯咧就會混濁嘅。咁樣逐一清洗晒之後咧就 OK 噶啦。跟住我哋一次過將啲材料放晒入個煲度，首先咧洋葱，跟住咧大葱，之後西芹，然後蘑菇，跟住月桂葉、白胡椒。咁咧，仲有啲番西嘅框啊，然後擺晒啲魚骨落去，跟住我哋倒2公升嘅室溫清水入去。咁咧，我哋煮呢個西式嘅高湯咧，一定要係咧由呢個冷水開始煮起嘅。如果你擺熱水落去一撞落去咧，佢就會混濁噶啦個湯。咁我哋開個大火，慢慢等佢滾起。見到個水滾起咧，我哋就要將佢轉做細火啦。咁咧維持呢一個微滾嘅狀態啊。然後咧浮面呢一啲污糟嘢咧，我哋全部通通一律啊，都要撇走晒佢。咁喺煲緊嘅期間咧，都會有呢啲污糟嘢繼續浮面嘅，咁我哋都要全部咧
將佢撇走晒。咁我哋維持住呢個微滾呢1個鐘左右。1個鐘之後呢，個湯就煲好啦。咁你見到呢個湯都幾清嘅。呢個呢就係點解我哋要微滾嘅原因啊，同中式湯好唔同嘅。咁啊中式湯我哋要大火滾佢，咁就變濁啦。我哋呢做西餐呢就唔希望佢變濁嘅。滾好之後呢，我哋將佢隔晒啲渣去，過濾翻呢個清澈嘅湯頭出嚟，咁就完成噶啦。至於個高湯點保存呢？一陣間會再同大家講解嘅。然之後就到雞湯啦。咁咧雞湯我哋用翻頭先嘅大葱啦。咁咧後邊呢啲綠色嘅咧我哋就唔要噶啦。咁你見到啊？切開咗之後咧，入邊咧好多泥嘅，我哋一定要洗呢個大葱。洗完之後咧，好似頭先咁樣一樣咁切啦。西芹都係啦，洗一洗，然後咧又切。洋葱一樣啦，去皮切塊。咁呢度有啲雞殼啊，我買咗1.2公斤左右。咁呢啲雞殼咧基本上都乾淨嘅，係咁意沖洗一下就得噶啦。不過最緊要就確保入邊咧冇晒嗰啲內臟。咁最主要咧，我哋就係要洗走晒啲血跡佢啊，因為咧血跡咧就係會令到個湯濁啦。同魚湯一樣，我哋將啲材料擺晒入去啊，大葱啦、洋葱啦、西芹啦，仲有咧番西徑啦、月桂葉啦。咁我今次有百里香。同埋咧有啲雞殼咧擺咗落去個煲度，仲有咧就係啲白胡椒，然後啊我就加2.5公升嘅水落去啊，然之後都係由凍水開始煮起啦。咁當佢滾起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熄到細火，然後同一原理啊，浮面嗰啲污糟嘢咧全部都要撇走晒去。咁我哋保持呢個微滾咧3個鐘。咁喺滾緊嘅中間咧，都會有啲泡泡浮上面嘅，我哋都撇走晒佢。好啦，話咁快就3個鐘啦，我哋又係隔走晒啲渣佢，咁樣我哋呢個清澈嘅白雞湯咧就完成噶啦。最後到咗牛高湯啦。首先第一件事預熱焗爐去到200度，跟住咧我哋攞個焗盤將啲牛骨放晒上去，然後淋啲橄欖油，咁將呢個牛骨咧均勻咁塗抹啲油啊，跟住就將個牛骨咧擺喺焗爐嗰度焗到金黃啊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切蔬菜啦。首先係大葱啦，跟住咧我哋西芹，之後咧又係洋葱啦，同樣嘅切法。蘑菇都係將佢1開4。然後咧，今次又有番茄，我哋用2個番茄，咁咧將佢圓過1開4，仲有紅蘿蔔添。咁紅蘿蔔去咗皮之後咧，將佢切成一塊一塊就 OK 啦。之後咧，我哋攞個大煲啦，咁啊落啲油落去，燒一燒熱佢，然後咧就將啲蔬菜擺落去啦。咁除咗蘑菇同埋番茄唔落住咧，其他都可以落晒先，因為咧我哋要炒到佢有顏色啊。而番茄蘑菇會出水嘅，所以我哋遲啲先落。咁炒到有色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番茄同蘑菇落埋落去啦。大家見到啦，嗰啲蔬菜咧炒到金黃晒嘅，我哋就係要呢個顏色啦。然後啊，我哋可以喺個爐拎翻個牛骨出嚟，咁咧將牛骨擺埋落去。咁啊，焗盤裡面嘅殘餘物咧就係牛骨嘅精華嚟嘅，我哋唔好嘥，倒啲熱水入去，咁咧將佢刮晒啲精華出嚟。然後啊，我哋就將呢一個液體咧倒埋去我哋煲湯入邊，跟住咧就可以加凍水啦。冇錯，都係凍水。咁咧就大概3公升左右。然後咧我哋可以落埋個香草落去啦，包括呢個番西徑啦、百里香啦、月桂葉啦，同埋啲黑胡椒。然後就可以等佢滾起噶啦。咁湯滾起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細火啦。嗰啲泡泡同埋污糟嘢咧，全部撇走晒佢。咁我哋保持住呢個微滾4到5個鐘左右。咁中間過程入邊咧，見到有嗰啲污糟嘢咧，我哋都要撇走晒佢嘅。咁話咁快咧，我煲咗4個幾5個鐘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隔渣啦。咁你見到個湯咧，大概蒸發咗1半左右。
咁隔完渣出嚟咧，大家睇下呢個湯咧係咪好濃咧？我哋嘅牛骨高湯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煲好晒呢啲高湯之後，我哋點樣處理、點樣保存呢？第一個方法咧，你可以用玻璃樽，咁咧洗淨個玻璃樽佢，然後咧我哋將啲高湯咧慢慢擺晒入去，咁咧吸好個蓋，我哋擺喺雪櫃咧可以雪1個禮拜左右。咁第二個方法咧，亦都係我經常用嘅方法嚟嘅，就係咧用呢個真空袋啊。咁我會將啲高湯咧擺晒入個真空袋度，咁不過咧每個袋咧大概裝1半左右好啦。然後啊，我就會將佢擺喺個真空機度，係咁依抽2下真空，跟住咧就可以將佢燒噏啦。咁真空完之後咧，記得要寫翻個 label 上去，因為咧，譬如魚湯同雞湯咁啦，咁佢哋嗰個顏色好相似嘅，所以咧雞湯我就會寫翻 chicken stock， 同埋寫埋當日煮嘅日期。咁樣之後咧，我就會將佢擺落冰箱噶啦。咁擺喺冰箱咧就可以擺幾個月，要用嘅時候就拎翻出嚟，非常方便噶。嗱，今日咧就同大家示範咗3款高湯啦。我自己咧平時就大概個多月咧會煮一次呢個高湯，咁有時會煮下魚湯啊、雞湯啊咁樣。咁自己整嘅好處咧，當然就係真材實料啦。始終咧比出邊買嘅高湯咧一定係健康啲嘅。咁咧我自己咧最中意咧就係呢個魚湯啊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魚湯咧，佢係結咗做啫喱咁嘅。即係話咩咧？即係話入邊咧充滿住骨膠原，又或者咧呢個牛湯都係㗎。我哋煮咗5個鐘啦，呢個牛湯咧已經係變到好似一個啫喱狀咁樣㗎啦。咁呢高湯咧，其實個用途咧就非常之廣嘅。可以用嚟煮嘢啦，譬如雞湯咧就可以用嚟做 risotto 啊，咁你中間會落啲雞湯去煮嗰個米啊。咁咧魚湯啦，又可以用嚟做唔同嘅醬汁啊，成。咁其實3個高湯咧都可以用嚟做醬汁嘅。往後嘅片咧就會同大家可能做多啲唔同嘅菜式。咁咧當中會用到可能牛嘅高湯嚟到整一啲我哋叫做jus 啦，即係法文入邊咧我哋係解做一個醬汁。通常佢哋嘅做法就係將呢啲高湯咧就reduce 咗佢，咁 reduce 到一定嘅濃稠度咧就可以成為一個醬汁㗎啦。咁又或者魚湯啦，魚湯咧可以用嚟做一個馬賽嘅魚湯啦，加唔同嘅海鮮落去啦，咁啊變成咗一個非常之美味嘅法式海鮮湯。咁咧今日咧就為大家送上呢3款唔同嘅高湯，希望咧大家咧鍾意啦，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啊！